明知你嗰個微信嗰個都寫住林律師啊，寫林律師，即係律師都夠膽去呃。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第一集嘅唔講咯。我係 Jonathan。我係 Lavana。我介紹完畢咧，就講下呢個 podcast 或者呢個 series 嘅目的啦。雖然大家都知我哋係律師身份啦，雖然話唔講 law 啊，不過一啲真實嘅例子入面都有 law 嘅成分咁樣，咁用翻一個我哋平時會點樣處理啊，或者如果我唔係律師嘅話，我個人身份會點樣處理，咁都會睇下大家日常生活遇到啲乜嘢，咁跟住我哋會話翻俾你知，我哋覺得應該點樣去處理。咁今日第一集我哋會講啲咩嘢咧？嗱，咁因為呢個 podcast 出嗰陣時咧，我已經擺過喺Facebook 啊 Google， 即係有 follow 開我哋嗰啲咧，就知道我哋有個叫做唔講多嗰個 post 啦。咁下面其實有條 link 咧，係俾大家去 submit 啲 enquiry， 即係你平時遇到你又未必真係想揾律師，咁但係揾律師又唔係，唔揾又唔係嗰啲 scenario， 咁都有幾個人有 send 過嚟嘅。咁我開翻先。好。有冇話2026年有啲咩目標啊？減肥啦。已經係舊年嘅目標，不過今年就真係要減。有個目標要減幾多？70，減到75啦，75，哇！而家8字頭啦。啱啱開始做律師嗰時幾多？應該60幾，應該嗰陣時好瘦啊嗰陣時。做律師都慘啊，其實我哋日日都坐喺度。係啊，越坐越肥。好，等我開翻第一個投稿先。OK， 好嗱，咁第一個投稿故事咧，就係Andrew send 俾我哋嘅。咁佢就話咧，佢買 online 嘅嘢就俾人呃，咁算唔算係自己蠢 ？OK。咁佢就話啦，我平時都有上 Facebook Marketplace 買嘢，嗰日咧就見到有人放售一部幾新嘅 iPhone，價錢咧都比市價平咗幾百蚊。咁我問點解會咁平，咁佢就話急住用啦。即係急住用錢，唔係偷翻嚟，仲 send 咗個 driver license 俾我嘅。咁跟住我就諗住都幾真，就用咗 PayID 過錢過去啦，即係轉錢過去啦。咁個 seller 咧就話佢第二日已經寄咗俾佢啦，咁仲影咗張易寄出嘅相俾我啦。咁我估嗰張相應該可能 Australia Post 嗰啲 tracking number 嗰啲啦。咁但係我之後咧去 Australia Post 嗰度查咧，因為我收嚟收去未收到啦，咁所以佢話 tracking number 咧就查唔到啦。佢 WhatsApp 咧就已讀不回啦，咁同埋 Facebook account 咧都 delete 埋添。我就知自己中咗伏啦。咁我去銀行問啦，銀行就話轉帳已經完成，就追唔翻。然之後我再報警咧，警察就話會記錄在案，咁但係就未必會追得翻錢。咁我而家就想問啦，呢啲情況報警係咪真係有用咧？如果我有對方身份證，算唔算證據？如果以後買 online 嘢有啲咩方法保障自己，同埋平嘢係咪真係一定有伏？哇，都好深奧嘅呢個問題。咁啊，第一咧就你上網買嘢嘅時候咧，我覺得都要小心嘅，因為始終你都唔知道賣家係咪真係嗰個人。即係就算話俾個駕駛執照你，或者一啲 ID 嘅，咁你都未必知嗰個人係咪真係嗰個人，係咯？或者可能係朋友，或者執翻嚟，佢哋都唔知嚇。咁所以即係呢一方面，除非你係可能遇到咗個。我會建議啦，可能做個 face to face 或者係 digital 嘅 online 咁樣去認識嗰個人，去 make sure 嗰個人係真係一個真實嘅人，同埋可以揾得翻嘅人。但係如果我買幾廿蚊，你又懶得去做呢樣嘢。哇！咁如果你買新嘅電話，你話 iPhone 17咁樣正價成2000幾咁，我覺得呢啲嘢就算係平幾百蚊都幾貴嘅。咁我都會去做呢啲嘅。嗰啲叫咩啊？撤銷啊，即係去防止被呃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幾十蚊嘅，咁我就可能就真係會懶。算啦，幾廿蚊，俾你呃就算啦，學一個教訓係嘛？我諗買 iPhone 我會 check 嘅，即係我會首先可能叫佢 send 下 video 啊。個 condition 係點啊？即係未必。如果佢住近嘅隔離街咁，梗係會過去睇下啦。咁同埋 iPhone 都有 serial number 嗰啲，可能我會去 Apple
check 下先，即係咪真嘅部機，或者呢部係咪失物咯？咁始終如果係拆裝，你就算真係俾咗錢，部電話都唔歸你噶嘛，咁咪冇意思啦。咁我哋做 Caxton，我諗都好多 Facebook 買車。Caxton 係我哋做義工一個機構啦，就係有時會俾一啲嘅法律意見俾一啲人啦嚇，即係可能佢哋喺呢啲咁嘅情況會問我哋點辦啊？咁我哋都經常我哋嘅 advice 每一次每一個 session 都一定有個人係喺 Facebook 度買咗架爛車，跟住之後就攞唔翻啲錢，或者買咗之後先發現俾人啊，啲車係好多 repair 要做啊。但我發現而家都好多人買嘢之前係唔會 check 嘅。所以我估我自己個人意見就話，你如果真係要 online 買嘅話，你都有心理準備，可能你會中伏。你會俾人呃。係啦，即係如果你願意俾幾十蚊、幾廿蚊咁樣去中伏，或者咁，我覺得你咪孭得個風險就 OK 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喂，你真係幾千蚊咁可能就小心啲啦嚇。即係我自己就好少會去 online，即係尤其是 Facebook Marketplace，因為可能職業病啦，都會聽得多呢啲咁嘅 case。太常見啦，因為係咁，同埋好多時有啲人係喺另外一個省嗰度住啊，咁啊可能見面唔方便，或者甚至係 overseas 你都唔知嘅，喺海外你完全唔會知，係咁，所以即係小心啲。你有其他嘅途徑，無論話eBay 又好，或者 Kogan 啊，或者都有其他途徑係可能會比較適合啲啦嚇，即係你至少會可以追得翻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話 Facebook Marketplace，其實你都買之前都已經基本上係冇保障，冇保障，真係冇保障，係啦。就算你有晒人哋資料都冇咩用咯，應該。係啊，你就算報警，譬如你話即係呢個賣家俾咗一啲嘅 ID 我，咁好似我頭先所講，你如果唔知道嗰個人係咪真係嗰個賣家嘅，其實你俾呢啲嘅證件或者 ID 俾警察都冇乜用嘅，最多可能警察可以追問就話揾得翻一個人，咁如果個人到時話唔係喎，我冇做過呢件事，咁都係企咗喺度。唔係，我諗去報警都有少少用途，就係話，即係假設原來好多人都俾呢個人呃過嘅，咁起碼警察都會做下嘢。咁但係如果你係唯一一個俾人呃咗千幾蚊，咁講真喺警察嘅眼中，佢仲有好多其他緊要嘅嘢去處理，即係真係危險啊，涉及到人身安全嗰啲，咁佢一定會將你個 case 擺到最低 priority 咯。咁除非有100個人俾同樣呢個人去呃，咁就可能會提高啲個 priority 啦。咁我覺得報警係緊嘅，即係如果你都要做嚇。咁警察通常都會話你上去一啲嘅scam 嘅網站啊，咁樣去報翻呢個案底。咁到時可能其他啲人都會睇到或者知道呢個 Facebook 呢個 account 最好唔好信啦，或者係即係要小心啲呢啲。但係呢啲 Facebook account 都好，即係我呢頭 deactivate 佢，我再開個咪得咯。講真，咁。我諗澳洲除咗Facebook Market 好多人買賣嘢之外，另外就係有個 website 都好多二手嘢賣，金 Tree 係金 Tree 都冇保障。係啊，呢啲全部都小心啲咯。即係我知有啲人就覺得哇好抵買，或者甚至真係買到咁但係都要小心嘅，因為有時你買嘅嘢咧，可能係人哋偷翻嚟嘅，咁都會惹到麻煩。咁所以即係你會唔知啦嚇，好難去知道究竟你買嗰個電話係咪二手電話，定係人哋偷翻嚟啊，定係點樣？所以係啦，你冇辦法可以100%去知道保障到自己。你有冇試過上網俾人呃？有嘅，呃錢咯，可能但係都未必係話買嘢咁樣啦，係啦，即係可能會話我費事講啦，或者點樣俾人呢咁遠嘅事我費事講。不過係啦，都會有，即係就算我都可能因為咁樣就會特別會小心啲咯。我覺得點樣俾人呃過都會更加小心處理嘅。係啦。我好彩，可能我比較少喺呢啲地方買嘢。我始終可能 Caxton 做得多咧，我覺得全部
都可以話假，即係我發現我想避免咗呢個風險，所以我會好少喺呢啲地方買嘅。我覺得同埋點我都會睇到有冇方法可以攞 refund 啊、warranty 啊、有冇 guarantee 啊，咁樣我先去俾錢咯。我記得我之前有買過部電腦咧，咁啊就即係俾咗訂金幾千蚊嘅，成2、3千蚊，都接近10年前嘅，都貴嘅，即係嗰時10年前2、3千係啊蚊好貴喎。好貴嘅嗰時，咁我就好緊張啦，因為咧就好似等咗好耐都冇收到個電腦，咁但係即係同埋開始研究嗰啲 review 啦，咁啊跟住見到話有時嗰啲人哋嘅評估話咧係 scam 嚟㗎，小心啲收唔到，跟住我就極之好擔心，跟住我就 send email 過去問，咁啊好彩即係話到最後都收到嘅呢個電腦，咁但係個 owner 都係話你唔即係。收到嗰啲就好少會留言話收到嘅，唔收到嗰啲就一定會留言。咁所以就話唔好俾呢啲嘅 comment 去呃到，咁可能係有啲某啲客戶佢哋可能對個服務或者不滿啊咁樣，咁但係都係要小心嘅，即係我覺得你如果做到即係研究清楚，見到人哋都有留言話，呢個係 red flag 嚟嘅，即係你唔好信啊！即係好多時我都會上網買嘢嘅，譬如話 IG 啊，有時碌到一啲嘅公司啦，即係上網公司咁話買一啲嘅手鏈啊或者 whatever 咁你跟住你上網去睇，我先會去研究下，喂，其實呢間公司係咪 legit 嘅，係啦，同埋就算係真嘅，咁佢哋佢哋 actual 個 product review O 唔 OK 係啦。咁你覺得你做咗呢啲嘅，就算即係俾人呃就冇辦法啦，但係至少你都做清楚，即係做咗幾步去 make sure 你唔會俾人呃咯。講起俾人呃，我前2-3日都爭啲俾電話俾即係真係中咗上網電話詐騙咯。但係我做晒 check 喎，即係。我都有同你講過啦，嗰日已經因為有少少怒嘈，即係有少少懵咯。而家騙徒手法真係層出不窮，我發現。因為發生咩事咧？就係騰訊打電話俾我，就話我 WeChat 下面有個 account 就係募捐嘅咁樣，咁跟住我就話唔係我喎，咁佢就話要 block 我咁樣。咁我首先就已經 check 咗騰訊呢個安全咩局咁樣嘅電話號碼係咪真㗎啦？咁係咪真係會咁樣嘅 procedure 啦？咁好啦，我做咗呢步咯，咁 OK 啦。咁我覺得都似係真嘅咁樣。咁佢又 refer 我去公安啦。咁即係我話，咁如果有人盜用我資料嘅話，去開電話卡，咁應該交俾警察處理啦。唔係我哋兩個，即係唔係騰訊同我應該去處理嘅嘢啦，係咪？咁我又真係去到公安㗎喎。咁啊連個公安都係假㗎喎，跟住但係公安個電話號碼係真㗎喎，即係而家就算你做得幾小心都好，都有可能俾人呃咯，只可以話。係啊，不過即係呢啲只可以話法律上面我就覺得，除非你真係俾人呃咗啦，有損失啦，如果損失係大嘅，咁先可能有少少保障。Otherwise，就係 all the best。我覺得嗰個騙徒都幾犀利啊！即係明知你嗰個微信嗰個都寫住林律師啊，寫林律師，即係律師都夠膽去呃咯。所以佢哋呃得好專業，真係好專業。即係我係嗰一刻，我會心諗哇！即係如果唔係佢後面去到同公安傾，公安叫我 download Signal 呢一下，我心諗你冇咩可能大陸公安會叫你用 Signal 嚟做 statement 啦咁樣，咁就係嗰個位我就覺得好 red flag。我記得之前你話公安話要 download Signal 都奇怪嘅。我有一次我阿爸好似話要去領事館，中國領事館嗰度搞啲嘢，咁跟住原來個聯絡方式咧係用 Gmail 嘅，跟住我就同阿爸講話你小心啲，我覺得呢個好似騙局嚟嘅喎，因為你喺佢個網頁的而且確係真係中國領事館嘅網頁，跟住聯絡方式。email 係真係一個 Gmail 卡，我覺得好奇怪嚇，咁但係到最後都整到嘅，但係就係咯，即係有時你都要即係你要呢啲係生活上面去 alert 到覺得唔對路你先，但係即係其實講真係好難 check，因為我連公安個電話號碼我都去埋中國嘅政府網去 check，而個電話號碼係啱嘅，咁樣咁我先會信咯。然之後如果佢唔係用 Signal 嘅話，可能我分鐘都真係已經中咗伏咯。
好彩佢話用 Signal 啫，或者如果佢話 WhatsApp 我都好啲嘅。佢第二個係如果我有對方嘅 driver license，咁算唔算證據？都算嘅，都好過冇咯，只可以話。係，好，即係如果最好咧，就係攞佢嘅電話啦，同埋嘅當然如果你話啲證件啊，即係 check 清楚，因為電話號碼你至少你即時可以打過去同佢傾啦，咁啊 make sure 係一個真嘅人係啦，因為有好多時咧，就算你話其他方面話交換電話號碼，有時會啲人特登會俾錯電話你嘅，係啊。咁所以我哋都大把啦，嗰啲 high 花咗人哋嘅車 hit and run，跟住擺個假嘅電話號碼，即係呢啲都已經見到太常見咯，我覺得。所以我就會經常會同啲人講話，你最好咧就即時打個電話去，係啦，即係至少話你要借啲嘢就話我想俾我自己電話俾我打個電話俾你先啦，咁你就 save 我電話落去你電話咁嚇，咁會好啲咯嚇。咁當然啦，即係呢個都唔會係100%可以避免俾人呃嘅，始終人哋想有心呃你，其實都會好容易中伏嘅，係喎。我諗同埋攞埋去，即係你去嗰度，你 Facebook Market 買嘢都要交收噶嘛，咁都問下人哋個屋企地址，咁 just in case 你想之後追翻啲錢都真係有佢聯絡方法，有佢地址，你要 serve 個 claim and statement of claim，即係你真係行法律程序去追翻啲錢，你都叫有個地址俾你去 serve。如果唔係你真係茫茫大海，你點樣揾呢個人出嚟去告咧咁樣？咁但係實際上，如果你講緊1000蚊，或者甚至乎可能幾百蚊嘅，又值唔值得你花咁多時間落去攞？即係你行 QCat，即係我諗小額錢債我哋雖然話唔講咯啦，唔知點解講下啦，開始係咁講咯。小額錢債嗰邊你行地都半年1年，咁佢為咗嗰500蚊或者1000蚊，其實你努力啲返個工，1個禮拜打多份即係 casual 嘅 extra 嘅，咁你都即係1000蚊對好多人嚟講可能都好緊要嘅，咁但係你要花1年嘅 court procedure 行 court 又要 file 又要揾律師，你唔揾律師你自己做都好，但係嗰個 stress 同你1000蚊係咪真係 balance 到咧？咁樣我覺得呢啲又係一啲，我只可以話法律未必保障到呢一班人咯。不過我都知，實際上即係話上網買嘢可能都係真係會平，會吸引到好多人嘅。我都識有個大狀都上 marketplace 去買車，不過佢就都真係對車好有研究嘅，咁佢可能就會要求要去面對面見面先啦，要去睇架車啦，去試車啦，同埋佢不單止係咁樣，佢仲要係攞埋嘅賣家所有嗰啲嘅資料，包括佢哋住邊度嘅資料。咁但係可能一般嘅賣家佢未必會想俾呢啲資料你嘅，都會驚，喂你會唔會係呃翻轉頭咧？會唔會係？我想講咧，我喺 Facebook 度賣嘢咧，即係雖然我唔喺 Facebook 度買嘢啦，但我會喺 Facebook 度賣嘢嘅，我係唔會俾自己地址嘅。係啊，即係我係俾可能隔離屋地址，即係總之唔係我屋企地址咯。喂，我點知你攞咗我地址嚟做咩先？係咪先？我又唔識你，咁你攞咗我屋企地址，趁你明知我呢段時間可能我3點先翻到屋企，我話3點要交收㗎嘛，我之前翻工咁樣，咁你呢段時間嚟打劫我咪好大鑊咁樣？咁通常我 either 揾隔離街啊，或者啲 public 啲嘅，可能學校停車場啊嗰啲嚟交收咯。係。我之前買車都係 through Facebook 嘅，你買車 through？ 係即係我幫我阿爸買架車咧，跟住我都係用 Facebook 嚟買。我都係唔係用屋企地址，我用咗隔離學校嘅地址。咁人哋睇起上嚟會覺得 scam 嚟㗎，呢樣嘢都唔係真。咁但係我 legit 㗎嘛，咁同埋我有 send 晒，即係佢問得好 detail 嘅，佢有要求 inspection 先，跟住要求 test drive，跟住要求所有 service history。有冇啲咩即係等等，即係佢真係做晒 fact check 嘅，咁我都俾晒佢咁樣。但係佢個 test drive 係咪你都要喺架車入邊？我冇喎。哇！咁人哋揸咗架車。係啦，咁所以咧喺佢 test drive 之前咧，我又影低晒佢啲 driver license 啊，前面啊、後面啊，攞晒佢電話啊、地址啊，跟住都 confirm 晒佢個 driver license 係 valid 啊。咁如果係咩，我要點樣？即係同埋我要去 send 個 message 俾我，係佢會 bear 所有嘅 responsibility 咯。即係佢而家係去 test drive 啦，咁樣咯。OK。冇計啦，即係 just in case，即係我覺得做咩都 at least 要揾咗個可以告嘅方法去
保障自己咁就得啦，即係點都要有個人 responsible。但係好麻煩咯，我覺得如果佢真係揸走啊、啊撞車啊咁，你都好多麻煩係咯。不過呢個就係風險咯。不過呢個已經唔關我哋喺 online 買嘢，即係 sort of 延伸到呢個。好啦，跟住如果就係以後買 online 嘢有咩方法保障自己？sort of 都答咗啦，我哋即係係咯，攞晒啲資料咯，小心啲咯，做下 review 咯，check 下咯。我諗而家大家買嘢都係即係 online 嗰啲點都通常 check 晒。俾人嗰啲咧就即係一定會留言嘅，都會講唱衰嘅係咯。咁就睇清楚咯。我譬如上 Google 啦，你話去無論話買嘢定食嘢去餐廳咁樣啦，都係會第一回事去睇最差嗰啲嘅評估先嘅。我都係睇咗個，即係我會 sort 佢 lowest review 咁樣，跟住睇啲人鬧啲咩。係啦，咁因為通常呢啲先比較真實嘅。如果你話全部都滿星啊咁，你都覺得啊會唔會係有啲假嘅咧？係啦，打手去做。係啊，真係。即係如果你全部都 5 star，你都會覺得好似唔係好對路。或者睇人哋個 website 全部都係好嘅 review，咁我都會 suspicious。但係我唔知係咪我哋做呢行咧，所以對咩都比較多疑啲，即係乜都 check 下，乜都 double check 完再 check，跟住再 research，跟住再睇，跟住先去 proceed。係啊，我覺得都重要嘅，即係要做晒呢方面啦。至少你都 make sure 所有嘢都已經係預備好，即係防備你會俾人呃咯，係咯，呢個最重要。因為你俾人呃咗之後，好難去追究翻。係啊。係煩咯，即係唔係話追唔到嘅。不過講真，如果我係個騙徒啊，我呃咗你錢，我走咗，你都揾我唔到啦。你點樣可以 claim 到我啫？咁警察你一單佢都未必會真係招呼你咯。可能你去到1000單或者個銀碼好大，我諗佢哋先會 go ahead。就算到個警察捉到啊，都。如果講緊百幾蚊，佢呃你百幾蚊，跟住好啦，個賊真係捉到啦，個賊都去埋 court 啦，咁個官會點咧？會點判啊？係啊，呢啲係啊。我哋我啦，啱啱都有個客之前係警察，即係被拉咗佢啦，就話佢騙徒咁樣啦。咁佢嗰個 case 就幾特別嘅，佢咧就警察咧就冇一個特別證據話佢係人嗰個，或者係特別去其實個 case 咧就係有個講唔講得嘅先？講得嘅，係一個阿嬸咁樣啦，咁樣跟住就收到個電話喎，咁個電話咧就係好似銀行咁樣打嚟啦，即係話你張信用卡就嚟到期咯喎，咁我哋就要銀行準備去要去幫你去更新啦個信用卡。咁就話即係唔知點解咧，個阿婆咧就會同嗰個人講咧，就俾埋個 PIN number 嗰啲咁嘅，即係攞晒嘅 card number，跟住就會話安排會第二日咧就會有人去俾一封信封佢，咁就會有新嘅信用卡嘅嚇。咁阿婆就真係第二日就收到即係有人敲門咁樣去攞咗一封嘅信咁樣，跟住就交換咗，係啦，俾咗一個 envelope，一個信封俾阿婆，咁阿婆咧就交換咗，就俾個舊嘅信用卡俾嗰個人。OK。係啦，咁嗰個人咧就唔知點樣用啦，嗰張卡咧到最後咧就有人用咗張卡走咗去超市買嘢，咁啊買咗5部 iPhone，咁係萬幾蚊咁樣。去 supermarket 可以買 iPhone 嘅咩？唔知 JB Hi-Fi 嗰啲咁嘅嘢係啦，咁樣嚇，即係買咗 iPhone 咁樣，買咗成5部咁總共，咁當然啦，咁即係到最後個客都認罪嘅，即係話佢係到最後佢去 JB Hi-Fi 嗰度去用嘅，但係唔等於係佢去阿婆嘅，即係嗰張卡係可能係人哋俾咗佢。即係我哋個客唔係阿婆，係俾 envelope 嗰個。唔係。係用去 JB Hi-Fi 去買嘢嗰個，但係嗰張卡即係犯罪集團咯喎！我哋而家講緊。係啦，咁但係嗰張卡咧就未必係個客去阿婆去攞翻嚟嘅，嗰張卡係可能係人哋俾佢嘅。明唔明啊？即係中間有個 agent。係中間有個人，咁個客就話唔係佢做啦，咁但係總之個客
佢又話佢係一啲比較 homeless 嘅，咁突然之間有人對呢個 credit card 過嚟話，你幫我買，我俾翻幾百蚊你啦咁樣，咁佢就俾人，佢都係一個你可以當係一個受害者嚟嘅，都俾人呃，咁啊。但係佢冇俾人，即係佢係俾人利用啫。佢俾人利用，咁但係到冇，佢最後冇賺到錢，係啦，佢即係 purely 係啦，幫人買咗之後，跟住就交換咗貨之後，但係冇收到錢咯。哦，咁佢都俾人呃喎。係啊，佢都俾人呃，即係佢 deliver 咗佢嘅 service，咁但係佢冇收到。係啦，咁所以都係當然係一個刑事責任啦。咁呢啲嘢都要小心咯。所以如果你話突然之間有啲人打嚟話想問你攞啲信用卡嘅資料啊或者密碼，當然你就唔好俾佢哋啦，係啦，即係好似你嗰個情況都好相似。佢冇問，但佢冇問我任何。相似嘅，即係可能下一步就係可能會問。我就一路等緊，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問我銀行資料嘅嘛，咁我就會即刻 cut 線㗎啦。咁但係佢一路都冇喎，同埋佢提供嘅情緒價值咧，係即係你會唔會俾咗你嘅資料人哋啊？等人哋可以攞你資料去申請電話卡啊咁樣。咁如果係咧，我就提翻你，下次你記得要叫人哋即係攞完你啲資料，記得要 delete 喎咁樣。即係可能你喺國外生活得耐啦，你好容易相信人啦。咁但係而家好多人都係咁樣俾人盜用咗啲資料。哇！嗰下你真係會覺得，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啊！即係你真係會信佢咯。即係連我哋咁多疑啊，佢都可以 convince 到我去信佢，去到同公安。即係如果真係唔係嗰個 signal 嘅話，可能我都俾人呃咗。咁我估佢騙，即係佢呃嘢嘅方法咧，就應該係去到公安攞晒我啲資料咧。咁嗰陣時佢就真係可以用我啲資料去做佢想做嘅嘢。我估呢個係佢哋嘅目的啦。因為你正常人哋報案，你都要俾你資料。係咯。唔知點解深刻講咗好多其他嘅嘢。咁啊，希望我哋咁樣就幫到阿 Andrew 啦。你嘅投稿，咁我哋即係你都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睇翻啦，或者去我哋 YouTube 度睇翻啦。因為我哋 YouTube channel 其實冇乜嘢嘅。咁係呢個第一集。係呢個第一集關於呢啲觀眾投稿咯，因為我覺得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做律師嘅唔一定係要喺律師嘅角度啦。咁其實普通呢啲日常生活真係成日遇到嘅嘢，即係學下個法律嘅保障，或者學下個程序，唔係去之後俾你去告人，而係保護自己，即係之後有啲咩事都好，起碼有個保障。咁樣。咁啊，如果大家想投稿咧，就可以去我哋 Facebook 啦，或者去我哋 Instagram 啦，咁有條 link 嘅。咁你 fill out 咗個 Google Form 咧，就可以擺低你嘅 story。咁我哋下次咧睇下邊個可能多啲人，即係多啲嘅 situation，我哋就攞出嚟講，或者可能 tricky 啲、complicated 啲。我見另外有份稿係關於一 pair 情侶買車，跟住而家分咗手啦。咁要點做咧？咁我哋呢個就留下一個 podcast 講。好啦，我哋個 video 下邊應該會有個 link 嘅，咁你就 click 入去啦。咁係咯，OK 嘅，好啦。今集講住咁多啦。好，OK，就係咁啦，拜拜。